呢首歌大家好熟啦，你哋都好都可以有住，大家去到 chorus 同我一齊行咯。
真係我最強嘅神嚟，你會知道我所有嘅感受啦，我當刻嘅 reaction 係代表啲咩啦？我有特別嘅情況之下，你哋會為我保衞啦，你哋會為我唱埋嗰句佢啦。呢7年嚟啦，我真係要好感謝，好感謝，亦都好感恩，可以有你哋在場每一位嘅神徒去支持我啦，去陪住我啦。我每一次喺深夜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講過好多次，我係一個好悶嘅人嚟嘅，我係冇乜好特別嘅興趣，即係我又唔係一個好一個運動型嘅男仔啦，我又唔係中意打機啦，煮嘢食就中意，但係就咁真係翻到屋企成日都冇乜嘢做，即係翻到屋企如果唔係覆工作 message 啦，就係上 social media 度揾你哋嘅，真係。即係我呢7年嚟，我係不停地會喺 Telegram 度睇你哋啦，你哋會應我嘅所有 story 啦，你哋係 instantly 咁應，我一 po 完之後2秒，唔係1秒，我 po 完即刻入 Telegram， 你哋就即刻應咗㗎咯。跟住咧好多時你哋都係講，即係譬如可能我中午時分，可能係1點幾嘅時候咧，你哋第一句係Lolo 午安，Lolo 瞓醒啦。你哋真係一個無間斷，每一日嘅每一分每一秒，你哋都好似喺我隔離咁啊！即係你哋係不停地陪伴住我嘅一個共同體。好多時我夜晚，我自己可能都有好多好大壓力嘅時候啦，我自己會好唔知點算啊！我寫 rap 啊，尤其是 for album 今次新歌。我要自己寫 Triple Up 呢一首全英文嘅填詞啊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。而我承諾咗自己一定要寫好呢一首英文歌，但係我都中段我都停咗幾日，我先可以再繼續寫。但係我停咗嗰幾日，我自己感到好挫敗嘅時候，我都係因為你哋每一日喺我嘅 IG post 下面嘅留言，同我講無論任何事情都好。你哋都會繼續支持我，呢一個係令到我一個唯一嘅動力，可以令到我繼續去做我應該要做嘅嘢，所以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所以我今年咧，其實我真係好努力做咗呢一隻 album Kingdom 呢一隻 album 啊！我年頭開始揀歌啦，而裡面有一隻歌係我上年即係2024年嘅年頭，我已經揀好咗啦，我仲